呢單案，你哋做你哋應該要做嘅嘢就得啦。跟住落嚟，你哋咩都唔使做。Sparrow， 我係派牌，都係特別高度機密行動組嘅特工。點解係我啊？因為你極度渴望得到認同，所以佢揀中咗你。我以為自己做緊一件好事，但係最尾我殺咗好多嘅人啊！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歲大女呢一個咧就交低位嘅追行張瑞蓮。之前 check 緊佢嘅通話記錄咧，我發現有一個電話係腫瘤科醫生嘅診所。咁我頭先打電話去 check 下劉紅嘅情況啦，原來係知唔知道劉生有呢個病？兩個仔應該都唔知㗎。如果佢哋知，冇理由唔同我講㗎。你認真㗎？我真係唔知。我爹哋佢平時睇落好正常嘅，都唔似有病嘅。點解佢唔同我哋講啊？仲有冇人同你爸爸關係比較密切，會有可能知？我阿媽。咁啲親戚朋友或者公司同事會唔會知啊？我真係諗唔到啊！點解佢反而同呢個人講？點解佢唔想俾我哋知啊？早喺半年前，我已經知道爹哋有呢個病。有一晚，佢自己一個人坐喺窗台嗰度飲悶酒，將成件事講晒俾我知，千叮萬囑，叫我唔好同媽咪同大哥講。點解咧？爹哋同媽咪好恩愛，佢怕俾媽咪知道咗之後好擔心，又幫唔到佢嘅病情會更加難過，所以佢叫我唔好講。所以去到最後，你都真係冇同屋企人提過。關於你爸爸嘅病情，佢仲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？佢唔想接受化療，因為佢怕好多副作用，怕影響生活質素。
平時翻去覆診都係睇下佢病情有冇惡化。我唔係好明點解知道自己有一個咁嚴重嘅病都唔接受化療，仲要瞞住屋企人。其實呢個時候唔係應該最需要自己屋企人嘅支持嘅咩？好多有絕症嘅人都係咁嘅，話俾屋企人知又幫唔到忙，仲要令到佢哋擔心，不如自己啃咗佢啦，係嘛？都睇得出劉雄好錫個老婆同2個仔，劉雄的而且確係一個傳統嘅男人嚟，但係佢又肯同個細仔講，可能佢覺得細仔夠硬淨啩。阿頭啊，唔通你懷疑死者屋企人？冇問題啦，劉雄死咗，邊個最得益？咁啊，死者家屬啦，但係嗰啲遺產遲早都係佢哋㗎。分別就在於，如果佢哋知道劉雄時日無多嘅，唔使1年，遺產就會到手。相反，如果佢哋唔知道劉雄有絕症，繼承遺產就有排等㗎啦。咁即係佢老婆同個大仔最有嫌。唔排除呢個可能，又或者有人好等錢使啦。等錢使都要殺咗自己老豆？所以我哋要深入調查呢3個人嘅。重案一收到報告，2個星期前水警拉到2個偷渡入境嘅南亞人，起到一批軍火。批軍火同周永權有關。何家大仔何仲坤7日之前俾人綁架，何家4日之前俾咗6億贖款。呢個唔係我想要嘅感情關係，我覺得我哋分手會舒服啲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咧都係 CCTV 咧，一個最大嘅女嬰咧。呢一個咧通常咧就較低位嘅租客張瑞蓮。我翻嚟啦。老爺點啊？皮外傷啫，唔知係咪撞一撞咧撞醒咗。佢今日講嘢有文有路，仲記得琳琳已經走咗。哦。哎呀，係啦。你今日見點啊？我 book 咗另一個專科睇啦，諗住睇完先再決定點。我之前太激動啦，咁都會影響到個 BB 㗎。你諗通咗就好啦。老爺腦退化都可以逆轉，我可能都冇嘢咧。唉，我係咪真係好不孝咧？原來大佬 B 以前係跟阿爸個老友藍叔學整冷氣，因為藍叔阿爸就識咗大佬 B， 仲一直有聯絡。如果我多啲去探阿爸，同佢傾多啲偈咧，可能一早已經幫琳琳攞翻個公道。唔明喎。大 B 哥知道琳琳係湯細良嘅助理，佢一直都想阿爸約琳琳出嚟食飯，就係想利用琳琳，最後仲害死埋佢。你盡咗力㗎啦。
唉，呢個大佬 B 依家仲有去老人院探阿爸，我都唔知佢究竟想點。佢唔係真係咁有情有義啊嘛？唔知。何氏集團何家大仔何仲坤7日之前俾人綁架，何家4日之前俾咗6億贖款，但係綁匪冇放人，所以先報警。香港10大富豪都咁喐，一哥親自開會啊，要聯合行動，重案3配合總區重案一齊 follow。收到。呢一部就係何仲坤被人綁架當日坐架車，鑑證喺裡面揾到3粒彈頭。車主2個星期前報失，幾日前又揾翻。何仲坤嘅司機同埋個車 cam 亦都可以證實呢部就係綁匪揸嘅車。而鑑證都按程序做嘢，喺車入邊揾到周永權嘅指紋。咁就有足夠證據懷疑呢單綁架案係同大佬 B 有關。你哋衰到傻嘅，點解仲冇放我？